社工係非常多元化而且極具挑戰嘅專業，喺社會嘅不同領域，我哋都會見到社工嘅身影。例如喺社會福利署、各社會福利機構、各類學校、不同嘅社區等。要做社工，除咗要有樂於助人嘅心，仲要接受唔同嘅專業培訓，獲得社工註冊局認可，先可以成為註冊社工。CUSCS 嘅社會工作高級文憑課程係2年全日制嘅課程，為同學提供專業有系統嘅社會工作培訓，透過唔同嘅科目，培訓學生掌握社會工作嘅專業知識同埋價值觀，仲會安排唔同嘅活動，例如小組導修、社區觀察、機構參觀等，豐富同學嘅體驗。學院仲會安排800小時嘅社會工作專業實習，同學會到唔同嘅社福機構實習，認識各種社會服務，應用課堂所學技巧，吸收實踐經驗。社會工作高級文憑課程已經獲得社會工作者註冊局認可，畢業生可申請成為註冊社工。同學亦可以選擇中文大學社會工作社會科學學士課程，或其他政府資助大學、自資院校嘅社會工作學士課程繼續升學。如果你都想成為一位專業嘅社工，就快啲嚟報名啦！